粥菜果，呢班人哋減咗咧，我成包執翻嚟啊，好好食㗎，好脆啊，好香脆，嗱呢隻紅薯片啊，執翻嚟嘅，冇所謂啦，即係冇變咧。所以佢成包都未開啊！要新式㗎，新式食物，簡單生活就好。白菜加啲菜落去咯，青菜啊咁啊，啲粥就落少少薑啊好啊。呢啲咧啲榨菜啊，咁啊，菜果啊，都冇咁單調啦。嗰陣時咧煮好啦，唔好咁多，菜粉好鹹嘅，榨菜仲鹹啊！多啖好啦，我1點鐘再食多一次，咁咪可以瞓覺咯。我菜果好脆啊嗱，有啲好粗嘅大條，好脆啊，唔係啊？入口又爽口啊，唔係啊？好啦，我停咗㗎啦，錄咗影4-5分鐘，晏啲先俾你哋啊。